好啦，大家好啦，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煮一個咧好好味嘅前菜啦，就係一個 come on in 豆腐啦。咁呢個前菜咧就酸酸味味，亦都好甜，亦都好啱啲小朋友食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come on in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先將青瓜切絲嘅，因為我自己中意食粗條啲，有啲口感啦，所以我就切比較粗啲嘅。咁如果唔中意青瓜絲嘅同學，亦都可以唔落嘅，甚至一啲中意食葱嘅同學，亦都可以用葱絲嚟做代替嘅。好啦，我哋預備一隻大啲嘅碟啦，然後將成磚嘅豆腐擺入邊，我哋輕輕地揾把刀去將佢切到一塊塊就 OK 嘅啦。咁盡量令個豆腐就唔好冧低，影響個賣相啦。好啦，我哋將翻啲青瓜絲啦，亦都可以按翻你自己中意嘅長度去鋪嘅。咁啱啱我自己切多咗啦，咁你可以睇翻。我主要嚟講就中意啲青瓜絲鋪喺豆腐邊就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調醬汁嘅方面啦。我哋首先落啲芝麻醬，我習慣咧就會落2大羹嘅芝麻醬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芝麻醬嘅。然後咧，我哋會加1小羹嘅花生醬咧，提高佢味道嘅層次嘅。而食得辣嘅同學咧，亦都可以加啲 wasabi， 因為 wasabi 配麻醬係非常之夾嘅。咁加少甜嘅地方，我就會加啲蜜糖或者加啲 maple syrup 嘅。我喺呢方面我哋加咗 maple syrup 啦，係一個幾好味嘅配搭嚟嘅。好啦，咁最緊要啦，記住一定要攪勻佢啦。我而家就不，然後我哋就一嘢淋上呢啲豆腐上邊，哇！呢個咁簡單嘅菜式，你可以試一試入邊有幾唔簡單。就係咁，呢個耗時不過10分鐘嘅菜式就咁大功告成啦。係啦，你望下呢個菜式，哇，幾開胃啊！我睇見都已經開始流口水啦。唔多講，我即刻送飯先。太好味啊！